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拍 Rival。等啊！開始啊，唔等啦。衝啊！好耐冇同大家 show 我嘅技術，我求其揀啲，因為不過其實唔使。呢冇呢把。呢兩把我有。我冇呢兩把嘢啊，好慘。前兩把我有。 15分鐘應該打到一個排位。死！大家伙，我係精英童啊！咩啊？聽同我噔噔噔噔。成日取消嘅黐線。揾2-2啊！疏晒市民啊！等陣啦。終於開始啦，2分。賴嘢嘅隊友唔識，唔好亂嚟啦。咁我唔知你想要咩。哼！追擊槍。唔揀啊！快啲啦！風戀乜鬼料啊！阻住我切換武器，拉埋一邊俾大家。勁叻！哇！咦，唔識唔好玩啦，個廢隊友。接用 RPG 啊！你唔識唔好用第啲武器啊 ，thank you。黐住。射爆佢，衝！你話廢隊友？始終都係隊友唔鬧得嘅。咁你又鬧？要嗎？咁簡單都射唔到。喂，唔好出街，行呢度，唔好落去。我落一落。你傳送石先入去。入咗啊！返屋企啊！幾時？我都係競技喎。呢個叫建設啊！哇！唔得，贏得1分。大家好。P2 win 啊！未逼前喎。佢嗰把槍太勁。你太勁啦！俾我攞到把神武器，紫色武器。咦？
咁滑嘅，好油啊對人，係嘛？P2 win。打俾我個媽又話喺屋企嘛，話要我都要向一趟樓梯。拜拜。即係過年之後第一轉，我問佢幾時開始要收個，佢話過年頭。跟住我而家揾物流話40個小時服務我冇音福嘅，嗰死人唔嬲啊！真係㗎？阿哥乜嘢喺乜嘢度問啊嘛？官網啊嘛。OK。物流啊。哇！有音福㗎。黐線好叻啊！黐線嘅咩隔離隊？我咁啦，嚟啦！召喚武器，攻。出發。我過隔離。因為我個包裹係套送㗎嘛，我跌低晒啦咧唔俾我過隔離，我都冇計喎。收10蚊啦。佢話公司要收嘛，叫我發翻俾佢，即係我有晒記錄嘛。咁我咪問佢乜有。咁垃圾嘅點解可以？掛咩機啊？你個垃圾隊友。未夠啊，琴日先問啫嘛。玩哦！今日有呢個啊？係啊，你唔知咩？唔知喎。我啊有一個吸水板啊，3月1號已經喺有個集運啊到㗎啦，到依家未發過來，係咪真係咁知咯？應該係，你咁我新年前又係買咗件衫，跟住佢好似顯示乜嘢，跟住我問佢款，跟住一套完款唔知係破到乜咁恐怖？我買一張支標仲搞笑啦，買標佢話勝落第2日，你又會出喎，咁係啊，過咗幾日之後佢竟然自己退翻款俾我啦，佢話冇貨啊。哇！你真係手勢慣晒啊！都補啲3蚊俾我。係啊，佢次發貨乜嘢佢有陣都係有呢個。我冇理佢，佢都補翻3蚊俾我，跟住又退翻，佢話冇貨啊嘛，跟住補啲咁嘅3蚊現次發款啲費用。特機步槍，特機。嘿，轉！哇！隔離隊死啦，肯定只可以包保佢哋，包死啊！佢仲阿個乜嘢啊？包死啦你！東張西望。係咯，咁咪就咁咪勝啲呢個套嘅乜嘢咧？而家未係啊，唔係咯。東張西望嘛。咁咪就話佢咁咪勝啲嗰度。哦，應該係 TVB 有個法律顧問係咪？係咯。哦，收到咩啦嘛？應該好多嘅法律顧問。收到咩啊？呢個啊，好渣啫喎。耶！冇乜用啊呢個。還。我哋兩個。加速先，你死㗎啦！同你講。因為襪衣襪又係，因為都太逼啦。因為隻腳趾唱過第2隻啊，隻腳趾公啊。我着得係，但係我冇㗎。哇！做埋。今年先來 A 中國今年飛啊！係啊！哇！滿天飛啊！我呢一次性物，但係我唔只着哼一次喎。仲要碌到爛武器。哇！連發步槍。飲湯。正飲咗湯未啊？正。飲晒啦。出嚟！我唔驚你啊！兩個主武器。咁肯定要用呢個啦。你哋啲人都唔食嘢嘅點解？有冇去食我太唔開心啦，面對你。食翻嗰個嘅邊個啊？嚇？未食，唔係。俾人用特擊步槍殺咗。哇！我哋有收到噴火槍啊！尋日已經收到嗰個咩喎 email 嗰個話 Apps 入邊有咩嘛，有嗰個券啊嘛。燒佢！今日嘅咩？係唔係尋日咩？咁 noob 㗎你個隊友，唔識玩麻煩唔好玩隨機生成啊 ，thank you。係喎，4個鐘頭前喎話，你講嘛？你點解抽唔到？我覺得呢我換翻。有啲喎，有個杯喂！有啲嘢。哦，彩彈槍最有心嘅道具之一。啊！我跟你編啊！
我覺得淨係，問佢哋攞一啖嚟。有人用小機槍，我舉報佢犯法。我覺得淨係就咁食開心果會好食啲嘅。係啊，開心果任何嗰啲嘢我覺得。溫度又吹一吹。聽日試下先，試呢個。個掛乜機啊？咇！豆嗰個係咪珍珠嚟㗎？嗰個係。朱古力豆掛粉白色嗰個乜機咧？啊？俾人小都秒咗。聽日試下呢個。如果係珍珠嘅話就係珍珠嚟啦。肉啦。如果係珍珠就淨係食嗰個。唉，鋪鋪輸啊！點解我玩親邊鋪？係咪因為你哋呢啲觀眾未點讚啊？快啲撳個讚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肯定係因為你哋未撳讚。你睇下你哋一撳讚就出咗好武器啦。哦！你估我抽中咗啲咩啦？自殺。我隊友抽中咗最有心道具啊！嚇飯走去講電話。隊友你好嘢！Oh my god！可能又係佢我咁蠢，有微信金色啦。莫洛托夫。飲埋隻湯先啦。Yes，輸咗唔怕啦，拜拜。